佢嘅皮唔算太厚，冇爆到，但係唔算薄皮嗰種，但係一定唔係厚。裏邊咧有汁嘅，好食個蝦餃。另外咧要俾個拉佢咧，呢個牛肉球佢係有緊結汁嘅。我中意食帶子，但係要好多功夫喎，蒸帶子。唔多，唔知放聽日食得唔得嘅？阿老細有冇啲冰包住咧俾我哋？係啊，聽日唔知食唔食到。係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所在位置彩虹橋地鐵站。呢個可能係中國內地最靚地鐵站啊！唔係 number one 都 top five 㗎啦嚇。咁但係咧非常幸運地咧，過多幾日我哋又有新地鐵站可以去睇啦。係咪最靚唔知而家，因為而家未知啊。冇正式講，但係通常應該係6月28，因為每一年6月28同埋12月28都會有新地鐵開嘅。呢個就係廣州地鐵嘅慣例嚟㗎。廣州地鐵嗱，服務咗好多個城市。服務咗好多城市啊，佛山啊、東莞、中山尾。包括惠州。惠州，因為嗰個城軌啊，都係廣州地鐵運營，係清遠。都係廣州地鐵運營。係啦。延伸到好。肇慶、惠州、東莞。其實深圳有一小部分都係嘅，不過嗰個好似唔係廣州地鐵運營咯。唔記得啦嚇，不過呢個唔重要，重點咧係我哋去飲茶啊，因為外邊好熱啊，又唔落雨啊，而家今朝熱鬼到我啊！呢個地鐵站啊真係幾靚，個名又靚喎，叫彩虹橋。個站又夠大。當時啊啱開嘅時候啊，好似係疫情啱過定唔知係疫情期間嘅 TVB 都嚟採訪咯，你記唔記得？你好似喺嗰個位嘅。8號線啊！呢度11號線嘛，呢度11號線同埋8號線交換，冇上邊呢啲燈帶，就旁邊啫嘛，換乘站。係，咁啲小朋友喺度唞涼咯，唔好以為佢哋喺度唔守規矩，其實係允許咁樣㗎，因為外邊太熱啦，啲場所咧就係俾公眾喺度休憩用㗎，係俾咁啊，你阻住人哋唔俾人入站咁梗唔得啦，係嘛？咁你真係睇情況。係啊，睇情況咯。即係如果你太窄，你都咁樣樣。係，即係你去體育西咁樣坐住，梗係唔得啦，係嘛？唔影響人哋嘅前途。係啊，佢哋當時整到個地鐵站咁大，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咁用，真嘅。咁熱，我哋就喺前邊嗰度飲茶。今日試間新嘅武林廚神，會有5間茶樓，哇！真係好熱。跟住話你話一條路有5間茶樓，犀利。一棟樓有5間。一棟樓有5個茶樓，真係犀利，就係前邊。廣州特色西華路又整路，我未見過西華路未停呢度算唔塞車咯，修路嘅話，中段修路啊，哇都塞到不得之了嘅。呢度修路嚇。就喺呢度啦，武林廚神。晚飯係5.99紙，呢個係要充值㗎。以上優惠僅限會員卡餘額消費啊。係啊，原價飲茶咁都有。佢哋呢度咧，原來自己帶茶啊，係會再平啲嘅。咁啊，以前係成日會嚟飲嘅，而家少咗咯。仲記唔記得先？揾翻個碗出嚟喺側邊呢度。自己帶茶即係山泉水。哦，自己帶茶即係山泉水。啲羹咁啊，自己攞咯喺呢度。自己帶茶咧，鐵觀音就6蚊。好似去海皇雞粥咁，海皇雞粥係咁啊，得鬼咗粒啦嚇。慳翻4蚊啊！我哋身上好多啲茶啊，平時飲茶咧2位咁，佢俾2包嚟，然之後。咁啊，成身梗係擺住喺身㗎啦。咁然之後咁咪嚟飲茶咁咪沖咯靚升級靚茶就呢啲。然之後自己加豬潤豬肝。而家係6月底，個氣温已經係咁啦，都好正常㗎啦嚇。一係就落雨，一係就曬咯，高温咯，又話中雨咁啊。所以去到咁熱嘅時候咧，茶樓咧就係大家避暑一個好好嘅地方。茶樓就避暑。你話食嗰啲嘢咧，各有千秋，但係其實咧都係大同小異啊，要個煲仔飯。
呢度已經算係特別少少㗎啦，有啲嘢全部一樣。不過最緊要裏邊咧就可以傾下偈啊，坐下涼下冷氣，冇錯啦。接落嚟2個月都係咁㗎啦。即係至於嗰啲嘢食有幾好咧，其實我都唔使同大家講，大家如果一路睇我哋影片先知道，其實大同小異啊，唔係打折啊，特價點心啊咁咧。坐得舒服咧，其實武林廚神咧，就算坐得比較舒服嘅，喺咁多間。你話翻到去西關嗰啲咧，有啲都大部分都可以嘅坐就。而家好咗，以前就爭啲。武林廚神秉承嘅理念咧，就係客人坐低自己煲茶啦，自己帶茶葉啦，自己洗呢啲碗啦，咪自己落單嘅咯。附近都好啊嚇。應該打6折都可以。係。佢哋呢度咧就咁嘅，佢啲特價咧就一定要充值先至有，咁啊留翻啲熟客咁嘅做法咯。佢哋呢啲理念係幾新㗎嚇，包括以前都係啱啱佢哋開始係做24小時點心餐嘅，佢哋開始，因為佢哋開始咧太火爆咧就會限制客人入嚟，淨係食2個鐘嗰種咁咯嚇。好似呢啲咁樣嘅自助茶具啊、自助煲水，好似都係佢哋做先嘅，因為周記啦。咁啊，以前呢度樓上都有間周記，不過執過晒笠。睇下食咩咧？先第一個比較特色嘅咧，就係佢哋呢個粥啊，泉水粥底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2人份、4人份，2人份要個鐘就得啦。粥底咧就免費加嘅，你可以加皮蛋啦、豬腰啦、豬心啦咁樣咁擺落去。打邊爐。即係其實就係粥底打邊爐啦，冇錯。除此之外咧，佢哋當然會有點心啦。但係咧點心咧，因為如果我哋唔充值嘅話咧，其實就係睇見原價咯。咁同埋仲有30分鐘上齊產品，勁喎！有腸粉啊，可以食腸粉喎。佢啲腸粉幾好㗎嚇。嗱呢個蟲草花鮮肉石磨腸啊，又或者糕啦，新會陳皮綠豆糕啦。鹹煎餅啦，又或者係香煎菜肉包啦，都有嘅。啲點心出品都唔錯㗎嚇，收得咁嘅錢咧，即係俾翻唔多嘢食㗎。個點心價格就係呢個啦嚇。專點最貴係78，佢分好多個 level 嘅。OK， 甚至乎仲有睇唔到呢個手撕雞都有啊。手撕雞咧就起點嘅。咁啊起點咧就係58蚊，呢2個幾好喎，荷葉蒸雲吞同埋牛肉腸粉，牛肉腸粉要23，優點25，小籠包啊又得嘅。除此之外咧，你仲可以喺手提電話上邊團購咯，譬如呢個雙人餐100蚊，有啲咩食啊？哇勁喎，有粥啦，有蝦餃啦。呢個我睇唔到係咩牛肉丸啦，我估仲有呢個糕點啊，2選1，招牌2選1，佢2選1嘅燒賣同埋蝦餃，咁都幾多嘢食喎！即係有個粥同埋3款點心，咁都係100蚊有找，又或者粥係狀元及第粥。啱，係啊，4款點心加個粥，幾好喎。包埋茶位啊？包埋㗎，係啊，可以喎，好。可以喎。好似呢個咁啊，我哋唔會叫呢個，因為呢個係6人餐嚟嘅，4人餐嚟嘅，有咁多點心，161蚊，呢個係4人餐。一下邊呢啲啊。葱油山水葱油撈山水腐竹都有。我哋買咗個團購餐啊，包埋2包茶葉啦，同埋1包紙巾啦，同埋係有咁多嘢食嘅。考下大家估下呢度要幾錢？有紙巾啦、茶啦、粥啦、蝦餃、芋絲糕同埋牛肉丸嘅。我係美團團購啦嚇。最終我俾到係94蚊，咪有4蚊係嗰啲以前用剩嗰啲優惠券，即係訂房咧嗰啲優惠券，我哋成日訂房咧，有啲好多優惠券嘅，咁都唔知點解。美團俾嘅嗱94蚊 ，OK。好多街坊成日嚟呢度飲茶，咁咪
自己大茶葉咯，喺門口嗰度歎茶嗰兩個字寫住咧，仲有 locker 櫃就係嗰度啦。咁啊嗰度咧就可以擺好你啲茶葉啊、碗筷啊。好多廣州人咧飲茶咧係比較喜歡用翻自己嘅碗筷，好有趣㗎嚇。咁啊回應一個問題，之前咧有觀眾問過我，佢話香港人或澳門啊，其實香港、澳門同埋台灣都一樣㗎嚇。喺呢件事情上邊，如何在內地購買社保？咁首先咧，我要慢慢同大家理順啲資料，因為我上網揾過啲資料啦。首先第一種情況係，如果港澳台同胞，我哋稱之為啊，係喺內地做工嘅話，根據內地法例係必須要買社保嘅。社保咧就包括社保啦，到你退休嘅時候你可以領錢啦；醫保啦，咁啊有病去睇醫生啦，同埋生育險啦、失業險啦，同埋工傷險嘅。咁後邊嗰3樣就佔好少比例嘅。其實最主要、最大頭咧就係前2種。好啦，翻到嚟內地嘅情況就係，如果睇緊我哋影片嘅觀眾啊嚇，冇乜理由會喺內地會有工作嚇。通常都可能會已經係退休人士翻嚟長住啊，或者可能兩邊走啊咁樣嘅。以我嘅經驗話俾你聽就係、最好咧，其實就係買醫保，就你係啦，你冇必要買社保。你買社保難道今年假設你今年50已經夠後生啦吧？其實已經好後生。你要買18年之後嘅去逐個月攞錢，係一定唔划算嘅嚇。嗰個就排除咗佢啦，你唔需要諗，除非你係嚟做工。你嚟做工咧，法律規定必須要買，咁啊冇得講啦嚇。到即使係70歲嗰陣，甚至80歲嗰陣你先領，你都冇辦法嘅嚇。呢個唔講。我哋今日集中就講如何在內地買醫保。咁啊有乜嘢好處先？我同大家講。眾所周知啦，喺香港睇其實咧應該咁講，香港嘅醫療水平都係好高㗎。咁好高嘅話咧，但係咧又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、可能要排好耐隊。咁啊，內地咧喺呢方面咧就稍為好少少嚇，稍為好少少就唔使排咁耐隊。咁但係咧香港咧就可能係幾乎免費嘅，內地咧就可能要俾少量費用，但係其實都唔係好多。咁當然每個 case 都唔同啊嚇，我只能講係就不能夠全部都係內地好過香港，唔係，一定唔係。好處係乜嘢咧？好處就係、如果你買咗醫保嘅話，咁咧你如果係有啲病要去醫院處理，公營醫院處理嘅話咧，佢係可以減免接近一半啦。當然每個 case 都唔同㗎，呢個第一。第二，咁咧你個戶口會有錢落去㗎。嗰啲冇嘅。香港有。居民醫保冇。居民醫保冇，但係職工醫保有。係。咁有啲錢入去咧，你可以唔使去睇醫生，直接去藥房買藥。即係我哋成日講嗰啲咩大森林啊嗰啲咧，買藥都係得嘅。又或者俾你親戚買藥都得嘅，嗰個唔係實名制。但係醫保去醫院睇病就實名制，即係阿陳大文咁就必須係陳大文，就唔可以阿陳小文去唔得咁樣嘅嚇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呢個概念就係咁啊。細節位喺邊度咧？細節位係大概醫保，如果買自由職業者嘅話咧，大概一個月係使到400蚊到啦。但係唔俾你買。可以嘅。你一定要買埋嗰個社保先俾你買。唔係啦，錯啦，我啱啱揾到資料，可以嚇，只要你去稅局申請就得。其實手機都可以申請到嘅。咁但係我相信大家應該未必識得申請啊嚇，可以淨係買醫保，買咗醫保咧，譬如話有大病，咁你多一個選擇啊嘛。我香港醫生話快有得睇喎，咁香港睇好啦。內地嗰間醫院都得嘅噃，咁啊喺內地睇啦。我必須要同大家講明啊，其實廣州嘅醫療水平咧喺內地啊係好高好高嘅。排到第3。係啊，好過深圳咯，我只能講係。深圳好差嘅。深圳其實醫療水平唔係幾好嘅。嗰個汕頭都不如。係，連汕頭都不如。有好多人寧願翻去汕頭醫，因為汕頭其實係好高水平嘅，喺廣東省內，除咗廣州，講第2就汕頭嘅，你真係估唔到。講下我自己 case 啊，咁疫情啱啱開始嗰陣，我有一個大病，
要入急症室嘅，最好嘅急症室廣東省內啊，應該係全國排第2㗎啦。咁啊，心臟有少少唔舒服。當時睇其實如果冇醫保嘅話，佢都要俾我睇嘅，但係埋單條數就唔同啦，大概可能2萬零蚊到啦，估計。但係有醫保咧，就使咗4000蚊到，大概係咁上下啦嚇，咁咯。咁當然係每個 case 都唔同嘅。咁但係你有醫保嘅話咧，你去到醫院，佢就可以更加暢通無阻好多事情。唔係你進口藥又未必係，所以咧每個 case 都唔同嘅，可能有啲進口藥咧，佢報銷嘅比例又唔同啦。咁啊諸如此類啦嚇。又或者舉個例子，以前我成日踢波啊，咁啊一踢親傷咗，俾人都有少少自己，因為自己唔知咩事嘅，又去正骨醫院啦，梗係打車去正骨醫院。既然買咗社保，點解唔去？無論從照片到治療，到攞藥，全部都係免費嘅。咁因為嗰度係急症室嚟嘅，正骨醫院嘅急症室啊，咁佢肯定係要同你做好先得，咁咪即刻去照片咯，照完片冇事，咁咪敷啲藥，咁咪走咯。醫生我隻腳好痛啊，咁咪敷下藥，咁咪走咯。有醫保嘅好處咧，就係防大病。醫保以後咧，我哋防大病就唔怕小病，小病其實譬如有啲傷風，你自己藥房買粒藥，有冇醫保都冇乜所謂㗎啦。又或者咧，佢啊直頭上淘寶買添㗎。係啊，唔需要處方藥嗰種咧。第2日就嚟㗎啦。唔使咁辛苦走。如果你喺美團即刻有。係喺美團即刻有添。但係如果你係喺淘寶天貓藥房啊，咁啊第2日。同埋啲藥都保證啦。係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大病咧，咁喂大病可能使好多錢㗎喎。唔好講咩咁多啊，就算你喺條街度俾個電雞佬撞親，你去唔去睇？唔睇唔得喎，隻腳痛。睇咩？喂，會唔會好貴㗎？驚㗎喎。但係如果對於我哋啲觀眾嚟講，個街平。咁梗係睇啦，梗係睇啦嚇。平過佢哋當地。但係相比之下，如果你有醫保咧，佢好似我啱先講咁，就係俾個死人電雞佬撞鬼親隻腳啫。你睇，就算啲錢係邊個出都好啊，其實使起身又係好少錢嘅啫。貴得平過美國加拿大。咁呢個肯定㗎啦。唔係香港咧就會耐啲，除非你入急症室咯。但係普通病咧就香港會等好耐嘅。但係內地係好簡單，割盲腸3個字。割盲腸唔得，二字創唔係急病啊嘛，唔排期咯，排完照完決定你要唔要割，到個搞耐啊！但喺內地咧，我諗2個星期應該可以由決定到翻出嚟啦。服務肯定係好啲。冇錯。嗱，你就算我哋嗰日裝個空調，即晚第二日幫你裝好咧。係啊。係咁快嘅。因為內地人工平啊！嗱，老婆講緊咧，我哋之前買冷氣機嘅，買冷氣機第二日你要裝好咗，最緊要你俾錢就得㗎啦，俾錢你一切理順咗，同物業講好咗，咁咪裝到咯，好快嘅啫嘛，係嘛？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你買咗醫保之後咧，多個選擇。如果你長期喺內地住咧，我認為更加需要買。喺急病嗰方面咧，係可以幫你慳到錢。但係如果唔係急病嘅話咧，你就可能會快過喺香港睇到。咁但係當然你話好嚴重嘅疾病，你梗係翻去睇啦，係咪先？多個選擇點都好嘅。咁至於醫療水平咧，大家對廣州亦都必須要有信心。係啊。淨係講唔好講第二樣，淨係講心臟科。我諗除咗北京醫嗰啲領導或者上海可能都幾好，有幾間。唐大佬就係最好啲生。我個唐大佬。佢唐大佬。嗰時啊，開摩托車。好後生嘅時候開電單車，咪撞到個頭。人哋係即刻幫你整啊，幾叻啊啲手術。孫逸仙醫院。孫逸仙醫院。高水平。係啦。真係。咁梗係好翻晒嘅，全部。跟住人哋可以幫你，唔使開呢度幫你引翻啲血出嚟，即係點啊？反正水平高。好水平好高嘅，真係。因為內地案例多啊。咁啊，再嚟仲有一種 case 咧，就係咩咧？我成日講話我去睇牙醫，我睇牙醫嗰度咧，其實係私家醫院嚟嘅，私家醫院都可以用醫保，不過咧用得就好少好少咁啊。有我以前嗰個領導啊。佢個領導。
佢嘅朋友啊，即係領導識好多朋友嘛，深圳嘅老細嚟嘅，深圳嘅老細去邊度睇病咧？腫瘤啊，cancer，跟住佢親戚啊，跟住嚟廣州睇咯，都係要嚟廣州睇。跟住嗰時我哋仲要幫佢喺腫瘤醫院附近租間屋，就係咁啦。佢就係嚟廣州睇。嗱，再講遠啲，一啲唔係好急嘅病，譬如話理療，即係經常有觀眾問我，喂，嗰啲頸緊膊痛，你係好嚴重咧？又唔係，但係咧，你話喺香港睇咩？根據觀眾話俾我聽咧，其實有得選擇不多。可能都係會西醫比較多，但係內地又唔多。廣州啦，唔好講內地啦，西關骨科醫院針灸嘅又有，人工師傅幫你按嘅又有，無論公費也好，公費即係用醫保啊，自己俾晒都冇問題。係啊，同埋嗰啲醫科大學喺晒廣州嘅。廣州醫科大學又多。香港有位中央高官都係醫科大學嗰度以前做領導嘅啫嘛，係嘛？咁啊睇中醫又得。據我所知，好多我有觀眾佢細路仔咧都係喺廣州讀中醫，都係喺三元嘅醫科大學嘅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，我哋食嘢啦。最後一個問題就係有觀眾問究竟要乜嘢證件先至可以申請到醫保咧？就係我查到嘅資料係唔需要居住證嘅，只要你係有回鄉證就得㗎啦。咁但係當然實際情況咧，實際去到稅所先知。咁去邊度搞咧？好簡單，大家記唔記得我哋成日講話西華路有一檔食腸粉嘅，嗰度就係稅所嚟嘅，你就去嗰度問得㗎啦。咁你話去翻珠江新城啊，各種都可以嘅咪睇你自己喜歡嘅啫咁我哋食嘢啦。哇！擺完一枱嘢喎，呢個係及第粥嗱，佢呢度咧個電磁爐㗎，咁喺度滾咯，咪呢度有啲等落去煮，你煮啦係嘛？我哋先食咗粥先啦，嗰啲豬雜，嗰條菜都等埋落去。梗係啦。咁要好快嘅喎，哇！呢個走咗出嚟啦。豬心、豬肉，其實及第粥咯，豬肝。係，真係幾靚喎啲粥。咁樣好啊，俾你睇到晒。另外咧，呢個團購餐仲有蝦餃啦，仲有芋絲糕咯。呢兩個咧就等人食粥嘅，個牛肉丸就在路上嚇。唔錯。好大嚿㗎。係啊。佢唔係話平時嗰隻㗎，係啊，比嗰啲大煲啲嘅。廣州咧，即係除咗美食多以外咧，其實醫療水平好高。之前都好多觀眾問過，譬如話唔好講重病啦，淨係講皮膚啊，皮防所好好噶，平。佢我阿爸長者痕皮膚好正常嘅，咁你話好頭痛噶嘛，咁點辦咧？佢皮防所開啲藥，唔知而家2蚊幾啊，我都唔記得幾錢喎。貴地鐵費仲貴過開藥，買嗰啲藥膏一搽咁啊好翻晒。咁小病就去藥房買幾粒藥就得咯。你話如果大病嘅又或者慢性病嘅，咁咪去醫院聽多啲意見咯，係嘛？佢終於煮好佢嘅粥。有食啊嘛！冬天嗰時我哋又打邊爐喺度。係啊，之前過年嗰陣咪食過一次咯，幾好㗎。幾好嘅。係啊，真幾好嘅。就好貴嘅，以前係好矜貴嘅，咁係啦，競爭激烈，咁點辦咧？就益貴咗食客，就出翻啲團購餐咁咯，畢啲粥嚟食下咯。如果啲醫療唔好，啲叔叔阿姨邊有咁自在飲茶啊？嗱，你最簡單，唔好講話要排隊啊，要乜嘢，淨係如果你使得錢多。個個都驚啊嘛，係咪先？哇！到時要使好多錢啊，點辦啊？咁你睇下醫就知啦。其實你睇國內廣州已經算咩嗱？你譬如佢退休幫你退休金，咁一般我哋都有4000零啦。係啊。跟住咧醫保幫你包底啦。係啊，包大病唔包細病。咁你都基本上都冇後顧之憂。係啊。我阿婆嗰陣啊，咁緊要 ICU 啊，你知唔知啊？1萬幾銀一日啊，即係如果冇醫保，最尾埋單1萬幾銀變400一日啊！不過即係嘅每個人 case 都唔同啊嚇。
試下個蝦餃，晶瑩剔透咁喎，新唔新鮮？佢起碼未爆皮啊！好做。佢嘅皮唔算太厚，冇爆到，但係唔算薄皮嗰種，但係一定唔係厚。裏邊咧有汁嘅，好食個蝦餃。咁另外咧要俾個拉佢咧，呢個牛肉球佢係有緊鹼汁嘅。咧單價就係貴啲咁多，不過出品真係幾好嘅，好過啲五節茶樓嘅。老婆都話五節茶樓個粥都冇咁靚啊。係嗰啲就預製多啊。係啊，即係就算你唔好講預製都，佢可能會蒸定先擺喺度嚇。即係搣包裝就唔會嘅，唔多。其實搣包裝都貴嘅。但係你話做蒸定擺咗呢啲咧，可能佢會落個單先蒸。你話個牛丸會唔會你落單先打？梗係唔會啦。我話會，你信唔信咧？係咪啊？唔通嗰隻豬啱啱會落單先至湯嚟切個豬雜咩？但係佢做咧就係可能會做到話新鮮啲送過嚟，可能中午12點送完一輪，一日分2輪送咁樣。試下做咧，完全唔鹹喎，好淡味喎。啱我啊！仲有啲豬雜，好似咧早餐咧，仲要唔係咁樣一兜㗎，係有個頂咁㗎。我見人食過喺中山4路嗰度。試下呢嚿，哇！真係熱熱傾得啊！條絲糕，好耐未食過啦。我啱先食咗嚿豬肉，有肉味喎，有咬口喎。放喺度俾你睇到。係啊，睇見㗎嘛，種水汪汪嗰種感覺嘅。食牛肉丸，呢個係咪鹼汁嚟㗎？哇！有少少彈牙，一篤落去。都牛丸。佢首先裏邊有檸檬葉絲，有少少酸酸地。然之後馬蹄又唔算好大粒，切得夠碎。又有芫茜，樣樣都有晒。啲牛肉香味又夠，再加埋鹼汁，呢個好高質。少啲咁啊，但係五節茶樓平啊，必須要講清楚先。呢度都6折㗎。呢度都6折，你要充值啊嘛。我換得換啦。先頭咧有個趣事係咁嘅，咁啊團購餐啦嚇，咁我哋點好晒頭，好抵食嘅團購餐減啦，咁啊最尾一落單，買咗樓上嘅團購餐，真係好笑。我都話呢度茶居多到怪。呢一棟樓有4間，係咪4間？5間，仲有2間係快餐店啊！大家樂同埋嗰個叫做小麵，仲有2間快餐店呢一棟樓。2間燒臘堡，1間係粵菜酒樓。以前呢度咧就係2間粵菜酒樓。就係新大新，我哋會叫做即係廣百集團嗰啲商場咯。嗰陣仲好多人嚟商場買嘢。以前喺隔離翻工嘅，咁啊放工就行過面前呢條路㗎啦。新大新咪又係好似以前嗰舊式百貨咁咯。係啊，舊式百貨。運動嘅，一層係母嬰嘅童裝嘅，一層係女裝，一層男裝，一層賣鞋。等間執你下裝品嘅，而家呢啲唔得嘅。而家呢啲唔得嘅，幾好啊！佢呢度咧，嗰啲米啊煮得夠開晒嘅，咁啊肉啲味咧入咗去，好好啊！呢種真，同埋呢度服務都幾好嘅，即係係。不過咧係啦，冇錯啦，其他都次要嘅嚇，最緊要啲冷氣夠勁，冷氣唔夠勁咧。一切面肉都冇味。最後試埋呢個，老婆就話放凍咗唔好食喎。胡絲糕，真係放凍咗唔好食。喺咁多點心裏邊咧，
呢個係啊。你又試過一間喺西華路周邊嘅餐廳啊？呢個係連鎖式經營，好多地方都有嘅。咁裏邊啲標準都幾統一㗎嚇，唔會話有間又好似做得好啲，有間又差啲，唔會嘅。最多有可能有啲裝修舊少少嘅啫，都幾好嘅。同埋農曆新年嗰陣咧，我哋食過一次，然之後當時咧就遇到一位觀眾，應該係紐西蘭翻嚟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咩先留咪喺度啊？我哋團購咪團購咗呢度咯，冇問題嘅。有一間24小時嘅即點即蒸中國好點心，呢個係精武門，呢個好似係新開嘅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係啊，成條路都係飲茶嘅，有仲請食荔枝添。人均消費38，增城桂味糯米糍任食，哇！嚟我哋行去洲滿嗰度行下，咁順便買啲餸翻屋企，然之後一路行翻出去咧，中山8路地鐵站。食飽飽，我哋嚟行下洲滿。咁附近有幾個市場嘅，咁啊西華路最近啦，即係先嚟我哋飲茶嗰度啊。一個就係過去龍津路，係咁啊，成日去我哋唔去啦。今日行下洲滿，極客新車喎，20，但個尾翼咁樣嘅。佢哋啲諗法都係好新鮮。唔係，嗰個係車標嚟㗎嘛，幾好睇，純電嘅呢個係。嗰兩盞燈咧係好靚嘅，一個鉗咁樣。同埋呢個牌子有，我睇社交媒體講啊，喺新加坡都有賣，咁啊成100萬好似話要賣到，好貴，淨係個牌就使50幾萬。係啊，其實點講咧，國內啊，工業產品好平，好平㗎咋。你諗下啲人工幾平？係啊，係咪喺嗰邊㗎市場？又嚟到呢個時間，好少個天仲會咁光，夏天都係咁。咁啊啲本地人就收工，夏天可以睇清楚佢哋收工係咩嘢。就係我食過啦，佢個名係好響亮嘅，事實上都係好多人追捧嘅，不過唔係我嗰杯茶，我食過一次。係啊，咁人哋做咗咁多年，肯定係有過人之處啊，只不過唔係我啲口味咁解嘅，我啲口味特別怪嘅嚇。呢個洲滿傳統竹升麵好出名㗎，呢度咧亦都會有好多學校㗎。但係咧又唔算話嗰種勁好，好似今朝我哋上一集咧去風山口嗰種咯。餐廳亦都好多，同埋唔貴咯。又有正和堂西關風味，食咩嘅咧？食腸粉嘅，好似係。腸粉係嘛？係嘛？應該係啦。嗰間又好出名，七喜美食啊，汽水嗰個名嚟嘅，真係一模一樣㗎。好耐啊，做咗係嗰啲少少粵菜風味啦。隔離啊新開嘅炭爐雞煲，而家咁熱唔炭爐雞煲啦嘛，已經算好啊嗱。譬如好似以今日作為例子啊，而家冇咗熱頭，先頭咧過嚟嘅路上，哇熱到爆炸，快啲揾個地方坐。而家咧就好翻少少，收咗熱頭嚇。我呢度仲有間學校喎，西關外國語學校，新校舍，好似唔覺眼咁嘅。退休點啊？退咗休就喺呢度住。七喜魚生，食魚生嘅。退咗休就可以喺廣州飲下茶食下嘢。譬如你話，好似啱先咁樣，好多都係退咗休啊咁樣，啲生活就係咁咯。係。特別天氣咁熱，就係浸茶。係。但係咧，廣州即係如果你話，香港觀眾翻到嚟移居廣州咧，都唔係冇，但係咧就確實樓價咧同中山比咧，就確實真係中山優勝好多嘅，呢個毋庸置疑。咁啊，其他嘅話，醫療都唔差咁，但係你係攞嚟同廣州比，咁又不切實際。你同一個省會比係唔科學㗎嚇。州咧就多啲揾錢嘅機會咯，相比之下中山就少啲。但係各位觀眾如果翻嚟係退休生活嘅話，都唔使理佢揾唔揾錢㗎，唔通你可以當士多店賣煙仔？呢啲居民樓咧有少少似上一集我哋去到東山口嗰種感覺，不過咧嗰啲咧就民國多啲嘅，呢啲咧就新啲嘅，
但係如果你話揾到好似中山嗰啲新樓好貴啊。喺廣州就好貴嘅，好貴啊，稀缺㗎啦。所以點解中山咁多香港人去嗰度住嘅？其實有原因嘅，咁梗係想住翻啲新樓㗎啦。而家想住大屋㗎。係啊，住大屋住新嘅呢啲咧，確實咧就舊啲嚇，就睇你點選擇咯。你要人情味，咁呢度有，唔係話中山冇嚇，係呢度更濃啫。呢度多咗好多加裝電梯，上邊呢度剪頭髮咁，其實又唔貴。喺廣州咧，好多咧你可以用步行或地鐵。中山咧就唔得啦，一係你買部車嚇，或者電雞。至基本呢個電雞係最基本㗎啦。但係廣州你就冇車都冇所謂。係啦，冇車仲好冇所謂添。有車唔見得方便多好多。係啊，市區啊嚇，我講。要俾停車費。係啊，中山停車費平咯，忽略不計。廣州就唔同啦。嗰啲社交媒體咧，為咗吸引流量咧，嗰啲人發帖就話：唉，我喺荔灣區唔計芳村啊，揾到個800蚊嘅停車位，哇！下邊幾多跟帖啊！冇可能嘅。好似我哋咁食飽飯慢慢行下就啊，仲有呢個又好出名嘅，呢家做咗好耐，疫情都頂得住。二家姐佢係好似係食嗰啲碟頭飯咁㗎啊！呢個有機會試下啦。港式快剪先生，香港人開嘅啲，唔出奇嘅，又或者曾經喺香港做過工，係啊，老闆係香港之類啦嚇，或者喺度打過工啊，焗水。係。有餃子賣喎，2斤餃子送半斤。有冇蘿蔔糕？飯，絲瓜魚片湯飯23蚊，幾好啊！煎餃，而且會有啲社區嘅超市仔啊，西瓜都有賣喎，雪糕啊，各種。你睇毛巾10蚊2條啫，啲雞蛋16蚊9。係啊，貴州又平咗啦，係嘛？係啊，而家啊真係啊，分得過。嗯，仲可混搭添，皮蛋鹹蛋都得，湖北嘅。好易喎。唔買5蚊喎。5蚊有5蚊5隻喎。係啊，買。5蚊雞。好多方考慮都係入嚟呢度買幾條菜就算。哦，仲有一大桶水添。呢個賣幾錢啊？19蚊9。呢啲係10蚊2樽。咁分咗2隻顏色嘅，就唔知大家知唔知有咩唔同嘅？其實綠色嗰隻係會平啲、低端啲嘅，紅色呢隻咧就高端少少咯，少少嘅啫。都唔算老啊，可以啊。有絲瓜，呢個係咁嘅顏色嘅，4蚊5毫8。等到半價，老細喺度貼緊半價單，呢度呢堆嘢10蚊，個蛋已經5蚊嘅嘞，真係抵買。呢啲士多、小士多、大士多，唔係小士多。話嗰啲 Walmart 嗰啲大型超市，呢啲就小型超市啊。雜貨店咁有少少似10蚊咁樣嗱，所以點解成日話500蚊一個人一個月，你唔好日日去5星級茶樓飲茶得唔得？10蚊一堆菜。咁啊米咪曬買5蚊咯，係咪？夠一日食啦嗰度呢個人。西瓜1蚊嚟㗎，好嗰啲2蚊。係嘅，咁你揀最貴嗰啲時段去梗係唔得㗎，係咪？荔枝啊！荔枝咧就咁嘅，荔枝咧就非必要食嘅，年年唔同。今年就平嘅。今年落雨落得多啊！仲有件事情係咁啊，之前一路都講話咧，從化有個同事咁啊約埋阿文英去樹上摘荔枝。誰不知阿文英咧屋企有事唔得閒，去唔成，咁啊只能等明年啦。明年有冇咁多荔枝食都唔知啊，唔知等幾時啊？乜嘢啊？買汽水啊？汽水都平啲啊，唔飲啊！我今日都飲咗支汽水。係，成個週末到呢個時間段有，但晚晚都諗唔到，其實行翻出去中山8係好旺㗎。呢啲咪靜中大旺咯。雖然你話地鐵站過嚟有點而遠，遠唔遠啊？但係佢有2個地鐵站咯，一個中山8，一個。即係如果你話唔嫌舊啊咁樣，其實呢邊都幾好㗎。係啊，就係呢啲屋，咁咪有個之字咧嚇。
不過咧，如果好老實講，我係廣州人咧，你叫我自買呢啲咧，我都會接受到。但係你話如果喺外邊翻嚟買呢啲，我覺得應該機會唔係好大啦。有，其實有觀眾講過俾我哋聽係有。係啊，咁有啲觀眾好似買嗰度先，新樓先，10萬一方先。係啊，有嘅其實係。大佬。再嚟，仲有前邊就係我哋成日去嘅湛江雞嘅，幾好食㗎呢間嚇。咦？我哋係咪行錯路啊？唔係喺呢度入去啊嘛，又夠多啊，週滿幾好啊！個人咧打招呼咧就係得閒飲茶，係咪？得閒飲茶咁就係打招呼。粵新湛江雞幾好㗎，有嗰啲燒基菜咯，即係成盤咁樣蒸熟俾你食咁，係嘛？29啊！哦，一例咁計一例㗎啦，仲有冬瓜盅，夏天冬瓜盅最好啦。睇唔睇到嗰啲叔叔阿姨煮都唔想喺屋企煮，咁咪喺度食咯。食飽咪拎住袋咁咪落嚟咯。面前呢個咧菜鳥驛站，應該相信好多觀眾都熟悉啦吧？呢啲咧就係攞快遞嘅地方啦。你屋企快遞櫃都冇，咁點辦咧？就只能喺呢啲地方攞。咁佢會有時候退貨，可以幫你做埋退貨嘅。咁酌情收翻少少費用啦。唔知係咪仲係1蚊咧？以前就係、不知不覺又嚟到市場啦。呢個時間段人唔算太多啦噃。依家呢個時間段唔多人。係，有好多小店咁喎，又有豬蹄啦。呢邊係賣水果嘅，後邊係賣荔枝，15蚊2斤，懶鬼得拎嘅。點解又買啲荔枝？屋企仲有西瓜未食啊，冇住啊！5蚊2斤啊，貴味幾大粒啊，連枝嘅幾靚。而家咧有一個叫荔枝專線啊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坐巴士啊，咁啊去到增城食荔枝，好似唔知收45蚊一個人啊，咁嘅。喺珠江新城上車定天河，我唔係好記得。睇社交媒體嗰啲叔叔阿姨咧，啲生活咪就係咁咯。你話後生嗰啲唔會去嘅，佢行一嘅啫。去到嗰度現場摘現場食，食到幾多都係你嘅，係咁樣嘅喎。出國遊啊，出國遊少咗反而。唔係好值錢。係，等時啲人民幣升翻值，即係多啲人出去嘅咯，可能。個市場啊，我哋唔入去市場買幾隻餃子俾個女，同埋買啲蝦，可能會留翻聽日食咯。餃子檔都關門添，行多2檔啦。幾日改俾你食啫，係嘛？我改定知啊。有燒臘檔、大堂燒鵝，呢度都有。衛星店啊，叫做咁有趣嘅名。呢度燒鵝55蚊1斤，又或者有啲呢啲貨尾特價。嚟買呢啲啊，應該唔會買鮑魚，可能會買啲蝦咁啊，但係都係睇價錢行事。南巴蟹50蚊1斤啊，聽日唔得㗎啦，今晚食就得。買後邊啲蝦啦，25蚊1斤。大河蝦又有，呢個係草蝦30蚊，好多選擇喎。甚至乎連呢啲我哋唔中意食嘅小龍蝦都有啦。呢個最靚啊，55蚊1斤啊，但係要呢個40。而且後邊嘅老闆娘開緊嗰個係鮑魚，13蚊1斤。呢啲貝帶子啊，我中意食帶子，但係要好多功夫喎，蒸帶子。唔多，唔知放聽日食得唔得嘅？阿老細有冇啲冰包住咧俾我哋？唔係啊，聽日唔知食唔食到。係啊，都係買，卒之都係買咗啦，10蚊有6隻，老闆娘仲會處理埋添，淨係切嚿肉出嚟。好技術喎！老細要睇下自己過唔過到自己個關先得嘅，佢處理咗嗰啲污糟嗰啲咯。係啦，佢知道。翻到去使唔使啊？食唔食得㗎？哦，即係我唔使夠處理㗎嘛。即係呢啲裙邊啊都可以食啊。哦。仲有蝦，哇！個蝦咁樣，大條蝦咁白嘅。
呢個45。早餐40蚊俾你買咩食啊？靚仔，嗰啲25蚊俾你啊，3蚊。今日咧食咗靚嘅下午茶餐，又可以喺收市時段啊買到唔少平貨，即係老細臨貨尾，因為通常都係咁嘅。朝頭早最靚嗰啲梗係賣貴啲㗎啦，咁慢慢收檔啦，咁梗係揀完揀剩冇咁靚，咁咪平啲賣俾客人咯。我哋又買到菜又係啦，包括時候啲蝦都係，咁生猛冇問題嘅，係咪？喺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咪中山八咯。我諗好多觀眾嚟到龍津路呢邊遊玩咧，即係龍津路嗰個陣中山八㗎嚇，應該就唔會入嚟洲門嘅。咁但係咧又有一個選項，如果你入到嚟呢度，你會覺得喂，點解好似唔係遊客區？好正常啊，呢度唔係遊客區。係啦，就好喺唔係遊客區先好玩，亦都唔需要擔心呢度會好偏遠。其實你揸住手提電話地圖就得㗎啦，呢度都係市中心嚟嘅啫。廣州人啊係點樣生活㗎咯？係啊，朝頭早係點樣翻工嘅？去邊度食早餐？夜晚黑收工後翻屋企去邊度買餸？去邊度飲下午茶？係去邊度飲茶？飲夜茶，我哋就少啲啦。有啲人飲夜茶嘅。有啊，正前方呢度啊，呢個位置啊，即係不過人哋收咗工啫，係長者飯堂嚟㗎嚇。咁你入去就唔係長者嚟㗎，你就冇得用佢啲優惠嘅。不過咧都唔差㗎。咧好似我哋呢啲人到中年咧，有時候啊，即係今日中午聽收音機講嘅，人到中年有啲時候咧係想安安靜靜咁坐喺度，唔好俾人打擾咧，就點咧入去啲長者飯堂食飯咁。然之後冇人會打擾你啊，先生sell 你啊嗰啲優惠套餐係冇嘅，咁啊安安靜靜咁食個飯幾好。到對面仲有檸檬茶添，咁喺前邊嗰度其實一直行出去就已經係中山八㗎。買咗咁多嘢，老婆嗰袋咧，紅色嗰袋裏邊咧就係10蚊，即係第一檔買嗰啲菜啦。先頭買咗粟米，阿老細話要錢唔要菜，佢淨係俾咗5蚊就有咁多粟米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袋餃子咧又係收市價，咁餃子就唔會話平到5蚊一斤嘅。呢度31蚊，咁啊有2斤，咁啊再有啲蝦啊，大家先頭都見到㗎啦。帶子啊，使咗10蚊咯，蝦就30蚊。帶子10蚊6隻咯，咁啊總共今日使幾錢啊？唔計食飯啊，即係先頭買呢度使咗80蚊到啦嚇，差唔多啦嚇，咁成個星期都夠食㗎啦。咪就加啲平時可能會再買多幾條葉菜㗎啦，不過其實先頭買嗰個菜都夠，都好多幾棵嚟。我餃子就夠啦。咁有啲人唔會一個星期食晒，譬如嗰啲5蚊5隻蛋嗰啲，未必一個星期食得晒㗎嘛。朝頭早或者中午飯煎10隻餃子就。餃子啊，係啊，中午飯。10隻餃子。抵唔抵？北京之間我哋又嚟到中山八路，好墟冚嘅中山八路啦。車來車往㗎啦。咁啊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就係地鐵站咯，我哋去坐地鐵。好啦，咁啊廢話少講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嚇。今日冇揸車，市區通常都唔揸車。下集見，拜拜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係啊，同埋幫我哋記得點個 like，咁啊冇咁塞車嚇。上次咪係中山八路塞咗，行嗰段仔路2個地鐵站1個鐘啊！行咗1個鐘。